同我 Win Win 嘅團隊 Barbara。我嘅介紹人係咩呢？咁咧我接觸呢間公司係大約同埋產品係大約2月份。咁我加入嚟咧，我係睇到生意先。咁咧我睇到我哋嘅團隊，第一我要講多謝我哋嘅泳馬飛馬5天二姐俾呢個機會我企喺呢個舞台同你分享我嘅故事，俾掌聲啊！咁咧，我係家庭，我講自己先啊。咁我係家庭 CEO， 我成世係幫好多人。我而家係59歲。咁咧，我想而家我有時間，我想幫自己，所以我揾到嘅好公司同埋好產品，我睇到我好有信心，我可以成功。點解咧？我嘅團隊好犀利啊，不得了啊！甚至 Candy 姐啊、小冰啊、Kitty 啊、Zoe 啊、Winnie 啊、Grace 啊，我唔使靠自己啊，咁多人幫到我一定會成功。咁咧，我係家庭 CEO， 我都打幾分工，不過我唔想而家揾9至5工作，係啊，揾唔到自己嘅價值咁樣，係咪？咁咧講競爭啊，今晚我哋講競爭。我自己咧接觸呢個產品，其實我住澳門，知唔知啊？大家知唔知我住澳門？我日日跑嚟跑去，我真係靠呢個精氣神啦！呢個產品真係我需要呢個精氣神，我真係諗我做唔到。以前飲4-5杯咖啡啦，都覺得唔夠精力啊。同埋咧，而家我瞓得好冧啊！其實以前我要瞓8至10個鐘頭，我都覺得唔夠精神。而家我可以瞓4至6個鐘頭，我覺得好精神。跟住咧，我開始睇到有效果咧，我覺得皮膚靚咗啊，所以同埋身邊嘅人都話我後生咗啦，同埋靚咗，好開心啊！OK， 咁我都要感謝我嘅老公啊，佢今晚嚟唔到，不過佢係真係幫到我好多。佢知道我揾到嘅好嘅產品。咁我哋有4月份去咗個朋友嘅生日喺東莞，咁我諗住送件衫啊，或者送個腰帶啊，或者送支筆，呢個男人佢乜都有。咁我先生話：譬如你送一樽我哋嘅產品俾佢啦，俾佢試下。係啊，咁送呢個生日禮物俾佢。咁咧佢又去咗幾個地方先做生意，跟住佢翻嚟開始食咧，跟住佢有啲好效果啊，跟住佢問我老公：呢個係咩嚟㗎？咁佢話講俾佢聽下我哋嘅產品，跟住佢想繼續食。呢個人有糖尿病啊，有三高啊，咁有少少肥肥地啊，佢都瘦咗啊，咁佢繼續食啊，我都好開心可以幫到啲人啊，係啊，咁我都有幾個澳門朋友啊，我開始同佢哋分享。一個朋友喺澳門賽馬會做嘢，咁唔知大家知唔知道澳門賽馬會又執咗啦？不過佢接觸呢個產品咧，唔係靠生意，佢係想幫佢媽媽健康。跟住佢自己開始食啊，佢都開始好效果。咁我希望佢都接觸個產品，遲啲睇到呢個生意嘅機會。咁第3嘅朋友佢係蒙古人，佢1
一啲中文又唔識講，佢嘅反應係好大好大。佢上個月19號嚟參加我哋嘅Mother's Day 母親節嘅見節嘅係啊，母親節嘅見證會係啊，跟住佢開始食個產品，佢即刻有反應啊！佢身體有改善啦，心理有改善啦，情緒都有改善，跟住佢靚咗好多。佢真係講俾我聽，佢自己揾翻自己，佢好似蕩失路咁樣嘅，真係啊！係啊，好犀利啊！呢個係我嘅澳門朋友啊 ，Two 啊。大家你有興趣啊？佢一個好短時間真係好大反應，我好開心，佢都開心咗。係咁我希望可以繼續幫好多朋友有分享呢個好勁、好特別嘅產品俾好多人。我相信我唔會揾到其他嘅更加好嘅公司、更加好嘅產品、更加好嘅團隊。咁我好開心喺度同大家分享我嘅故事。我感謝公司，感謝我嘅團隊，同埋感謝呢個產品，真係好開心啊！